識大家嘅。你估下你係？好有大。你好，你好，你好。好大壓力，我企喺呢個位指大家，因為唔知我咩身份去同大家溝通，不過盡力啦。我想 recap 翻所有嚟咗呢度嘅香港人，佢嚟到香港人。你整啲 power 唔使啦，尾村，你中意可以出嚟唱咯。Let's start. 3, 4. 發丁咁聽，發丁咁聽。OK， 有我估 over 10種不同嘅 interpretation 喺我面前。不如我哋當唔識呢首歌，我哋當呢首歌叫做 Sonata Number One。可唔可以 format 咗佢再嚟過咧？我係林榮燦，我係一個專業嘅大號演奏家。我啲朋友就叫我燦啦。咁我啲學生就叫我林 Sir 啦，我係一個不折不扣嘅香港人。呢張相咧係我人生第一次做指揮。咁咧我嗰陣時讀中學啦，我都唔記得邊一年啦，有一隊英國嘅銅管樂團咧嚟我哋學校度做交流啊。咁我都唔知點解會揀中我哋學校嘅。咁咧佢表演完咗之後咧，佢話想揾一個呢度嘅學生啦，咁上去試下做指揮啦。咁我就唔知點解有勇氣舉手，咁我就上咗去做咗一個指揮。我同我啲中學嘅死黨一齊吹銅管五重奏啦。呢個係我啦，大號啊嘛，有5個啦，另外一個已經冇聯絡，唔知佢做乜嘢。有啲已經同音樂冇關嘅啦。當中有3位連埋我啦，成立咗呢個香港青年管樂演奏家啦。我哋10週年嘅特刊啦，就去奧地利比賽嗰陣時，整出嚟俾自己 band 留念嘅一個 DVD 咯。佢去比賽之後咧，每人即係寫一段嘢啦，去多謝我咯 ，thanks 林 Sir 咯。即係我係好感動嘅嗰陣時，1個禮拜之前，咁就收到消息咧，就係我自己本身個學生考到我小交樂團嗰個位咯，呢啲嘢會令到我好安慰咯，即係我延續佢幫我延續我嘅香港嘅夢。呢個就係大號啦，係我最主要嘅樂器啦。回想喺我中學嘅即係玩管樂團嘅咁多年裏邊，我係即係可以話俾你聽係人生裏面差唔多最開心嗰個年代。係啊，因為我揾到我最中意嘅嘢啦，而呢樣嘢係亦成為我而家嘅工作啦。咁我揾到我最好嘅朋友啦。玩個樂團嗰個感覺係真係好正。如果你可以維持到呢樣嘢，我唔介意，我直至去到我70歲、80歲，我仲可以吹嘅話，我仲可以玩樂團，我都會繼續玩嘅喎。我開始玩翻呢個香港人樂團咧，嗰個樂團嘅名叫做 Ponte London Orchestra。我哋嚟到之後啦，其實好多同事咧 settle 咗喺英國嘅好多不同嘅角落頭啦。遠至 Scotland， 南至 Southampton 都有嘅喎。咁點樣集埋一齊咧？咁但係突然間有一日就話啊，香港嗰個 Ponte Orchestra 咧，想喺英國咧都搞翻一個音樂會喎。
咁 London Ponty Orchestra 咧成立咗已經1年㗎啦，咁係由留喺英國嘅一班香港人音樂家組成。咁我哋已經喺過往1年咧已經舉行咗2場嘅音樂會，咁今個月咧我哋就會舉行第3場嘅音樂會啦。大家都知啦，即係近呢3兩年咧，其實我身邊有好多嘅音樂圈嘅朋友咧，其實都移居咗外國。咁而英國咧就係其中一個最多人移居嘅地方。咁我哋呢一班朋友咧，咁其實都喺香港嘅時候咧，其實都演奏即係一齊同台演奏音樂咧，演奏咗幾十年㗎啦。咁嚟到英國，佢哋成日都話啊冇乜機會可以演出，咁我就萌生起即係成立咗一個由香港嘅音樂家主導嘅一個英國嘅樂團。嗰個平台係對於我哋散落英國不同地方嘅音樂人係一個好嘅機會，可以集合埋一齊咯。我見翻一啲本來好難先見到嘅朋友，完咗音樂會之後咧，Stephen 同我講話：你好似對管樂團有好多經驗喎。不如有冇興趣搞個管樂團啊？不如你就做指揮呢個角色啦。咁我好啊，咁你集合到人嘅話，我係可以幫你做嘅。咁就成就咗今次嚟緊呢個12月16號嘅音樂會咯。我作為一個指揮，我要話俾所有團員聽咧，佢喺邊首歌裏邊嘅角色係乜嘢啦？咁佢要點樣去配合其他樂器去做到我心目中最好嘅效果咯？成功個表演最基本就係要完整先啦，即係可以完整地玩得晒份譜上面最基本嘅音啊、拍子啊、大細聲啊，又或者我哋叫 articulation 啊、連音吐音嗰啲嘢啦。咁如果再進一步再好啲嘅就係我哋可以喺呢啲層次之外加啲音樂感上去。
開頭移民咗嚟之後咧，咁我哋個心路歷程就係、你盡量去安排咗小朋友讀書先啦，盡快係咪？咁安排咗小朋友讀書，跟住搞掂屋企好多嘢都上咗軌道啦，跟住先再考慮去揾自己嘅工嘅。OK 啊，幾好啊！呢個三下可唔可以再細聲啲，睇下會唔會打唔響？我覺得佢成熟咗好多㗎，係快咗成熟咯。喺香港有工人太照顧得好啦，唔會長大嘅啲小朋友。以前我喺香港就唔係好做家務，而家係啊，幫手做家務，燙翻自己啲衫啊，做翻好自己啲嘢，幫手晾衫啊，係咯，自己搞自己啲嘢，唔使工人幫佢摺被啊咁嗰啲咯。佢第一次燙衫，用隻手揸住個鐵板，哇，窿咗，辣親咗自己，真係窿咗。當幾個步驟都做到啦，咁開始去找尋自己嘅即係理想啦，想延續翻喺香港做嘅嘢喺呢度做翻啦，演奏啦同埋教學啦。都經歷咗好多個即係申請啦、application 啦，咁有啲係完全冇回音啦，有啲係有個面試嘅機會，但係最尾都唔得啦。時間一路過嗰陣時，你會心裏面諗究竟即係開始 question 翻自己，究竟我放棄咗喺香港嘅一切嚟到呢度，我重拾唔翻。就唔好話全部，我重拾唔翻一半咁多，咁其實係咪一個正確嘅決定咧？我好記得咧，我第一個 job 只係教一個學生啫，揸9個字去教20分鐘，再揸翻9個字翻屋企。但係我嗰一次之後，我同我太太講，我第一句説話同我太太講話，我揾翻我自己啦。即係我做翻我想中意做嘅嘢，我覺得係呢個係一個好嘅開始咯。我今日嚟咧係參加一個由即係 local 英國人搞嘅一個銅管小組啦，叫做 The Brass Foundry。我第一次可以參加呢個 local 人嘅樂團咧，我當然個感受就好開心啦。咁我得到我個老師嘅牽針引線啦，咁就識到裏面有啲人咧，就亦都咁啱有人啱啱係唔得閒吹其中一 part， 咁所以就佢揾咗我啦。你喺香港做開啲乜嘢？你喺呢度爭取做翻同一樣嘢，我覺得唔係冇可能嘅。對於我嚟講，我嘅經驗就係你睇地點啦，睇際遇啦，即係堅持去做翻自己想做嘅嘢。唔好咁快放棄咯。如果太快放棄嘅話，咁其實唔係我哋香港人精神。
Carson，係吹長笛嘅。我住喺 Woolwich 嘅，喺東面嚟嘅。我係 Terry 啦，咁咧我係嚟自 Kingston 嘅。係 Cathy，咁我嚟自 Cardiff。我搭巴士搭咗差唔多4個鐘度，係。本身就唔係住喺倫敦嘅，我住喺7 喺 Kent 嗰邊嘅。我叫 Jennifer，我喺 Nottingham 落嚟嘅。我係 Woody，其實我今次特登香港飛過嚟嘅。因為其實我有小朋友，所以我咧係要落咗去 Reading 附近處理咗 baby 先再過嚟 London。咁因為其實呢度難得搞咗個好多香港人參加嘅樂團，咁所以我如果有請到假嘅話，我都想過嚟幫下手嘅。即係有一班香港人，咁就有個心，咁就可以聚下舊啊，聯誼一下，即係開心嘅件事。我感覺好奇怪嘅，即係喺度好似呢個地方好陌生，但係一坐低吹嘅時候咧，見翻啲朋友咧，就全部都覺得哇，好似翻咗香港咁樣咯。一路指嗰陣時，一路好感動。咁我覺得香港人去到任何一個地方，只要佢哋個心係一齊嘅話，嗰度就可以係我哋原本嘅香港。